成日都話旅行攰過返工啊，其實旅行嘅真正嘅意思係咩？都係想放鬆下，逃離香港啊，逃離繁重嘅工作或者繁重嘅功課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要記住我哋嗰個嘅本質，我哋係想要 relax 嘅。所以點解我哋仲要忙過返工咧？當你將嗰啲行程排到密密麻麻嘅時候，其實對於自己個身心靈都未必係好事嚟嘅。咁所以近年嚟，我同阿洪生去旅行已經慣咗啦，係撥一日嘅時間，當然你3日2夜另作別論啦。但係譬如今次我哋去一個禮拜嘅話，有一日嘅時間咧，我哋係完全冇行程嘅，瞓到自然醒，起身嘅時候先諗下做啲咩。咁好似今日咁，就係我哋嘅冇行程日啦。咁我哋瞓到而家幾多點？哇，9點9啦，差唔多啦，要起身出去食個早餐又得，又或者自己煮早餐都得。但係我哋今日選擇係出去食早餐嘅，同埋咧見到咁民風淳樸嘅呢個千代期嘅景緻咧，我哋就想試下做一日嘅 local 嘅居民，睇下個生活係點樣。不如同我一齊去體驗一下。話明做一日嘅居民咧，臨出門口之前，我作為一個家庭主婦，都係要洗衫嘅。咁啊，因為我而家係奉行一個叫咩咧，就係minimalism啊，即係帶得越少嘢越好啊嘛。咁所以啲衫咧都係帶咗2-3日嘅衫，咁所以洗啦。諗住民宿嘅好處當然係洗衫啦，一更就應該搞掂嘅。咁然後咧，其實即係當然你要開機啦嚇。開機之餘咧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民宿嗰啲嘅洗衣機佢 set 好晒，你撳一個掣，佢就幫你去洗噶啦。咁當你去食完早餐，買完餸翻嚟，啱好就可以晾乾佢啦。嗱，我哋雖則咧就話要做 local 人冇行程啦，冇行程得嚟都要食嘢食早餐嘅。咁啊，本來咧我係想去一間咧，我係平時去開嗰間咧，就係真係好 local 嗰間。當然日文你唔識嘅話溝通唔到啦，咁我哋都係 this and this 咁樣。咁但係嗰間今日星期日放假冇開門啦，咁所以我哋去咗另外一間咧，就係喺附近嘅，都好 local 嘅一個嘅西式嘅日式嘅早餐嘅餐廳。咁洪生，你睇下個賣相 O 唔 OK 啊？可以，哇！個評價好高啊，可以。佢最重要係咩咧？有杯 hot coffee 就搞掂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我哋 local 嘅呢個西式嘅式餐廳係點先。先睇下洪生呢一個啊，有杯佢必備嘅咖啡、沙律，有個湯。我另外加多隻蛋俾佢，因為我驚佢唔夠飽。咁跟住佢呢個係有餡嘅多士嚟㗎，一個 ham 嘅多士。而我咧就簡單啲啦，牛油多士、我讀破衣、沙律、清湯，咁搞掂啦。女仔唔使食咁多嘢啦，其實呢一間餐廳都幾好嘅，對住個窗口位咧，你可以望到出邊嘅景緻啦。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千代期9條市場嗰個外貌啦。咁啊，今日係假日啦，所以就條街清淡啲。食飽早餐之後咧，諗住去買餸嘅。咁但係洪生咧見到，咦，100間店啊，佢嘅飛佛啊，所以即刻入去，哇，走咗啦已經，即刻入去購物先。嗱，間吸引佢嘅地方，因為佢夠 local 啊，但係原來睇真啲係大蘇嚟㗎。去日本咧，通常都係去行啲藥妝店啊、雜貨鋪，唔知點解咧係樂此不疲嘅，同埋咧每次咧揾到啲好物分享嘅。咁啊，阿洪生咧就好擅長去發掘啲好嘢。洪生，你啱發掘到一樣新嘢喎，係咪啊？個新嘢就係呢一樣嘢啊！就係呢一個，因為佢會整麵包嘅，咁佢成日買好多嘅牛奶翻嚟咧，即係一搣開個口之後就會通樹，即係你如果打側佢或者稍為移動嘅話咧，就會倒瀉。咁佢見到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可以夾住個牛奶嗰個口嘅時候，就令到佢更加穩固。哇！呢樣好嘢喎！哇！洪生最開心啦，買咗咁鬼多嘢，睇下一堆嘢。都係買咗幾多錢啊，洪生？70蚊啊，係啊，要試。哇！啊，老花睇唔到啊！大家有冇印象？我寫過篇文章咧，係叫墨菲定律嘅，即係話凡事會出錯嘅，都會出錯。嗱，以下呢一條買餸嘅片段咧就出錯，因為收唔到音啊！但係我作為一個正面 L， 我深信咧，凡事都係有解決方案嘅。我咪配音咯，係咪嚇？看圖去配音嗱，你見到呢個439 yen 呢一 pack 嘅雞中翼咧，或者港紙都係20零蚊咋？我哋結果買一 pack500鬆啲蚊，連埋雞翼尖嘅，都係20零蚊，係咪好抵呢？
嗱，呢一晚咧，我哋決定煮咖喱雞翼嘅。其實因為洪生同我都係好中意煮飯，亦都好 enjoy 去買餸啊、購物嘅過程。如果你唔中意去買餸，或者你覺得煮飯係一個壓力嘅話，千祈唔好做。記住去旅行要做一啲自己開心嘅嘢。嗱，譬如我哋見到呢一個咖喱嘅牌子咧，我喺香港都有買開嘅。點解我整咖喱雞翼咧？因為第一，我唔需要太多嘅醃料。第二，呢啲咖喱磚用唔晒，可以帶翻香港。嗱，呢個新口啊，中新喺香港係冇嘅，見唔到㗎。跟住我哋睇下嗰啲嘅即係簡單嗰啲嘅調味料啊，鹽咧一樽都係118 yen，即係為咗港紙5蚊6蚊到，又都係非常之平。咁所以我哋夾埋埋咧，咖喱雞翼買埋啲薯仔啊、紅蘿蔔啊、洋葱啊，再加多個菜啊，再加啲青葱啦。我哋呢一餐都係買咗70零蚊港紙左右咋，因為有時去旅行咧，去成個幾禮拜先算啦。你餐餐大魚大肉出去食咧，你個胃都好辛苦。咁所以你揾一餐自己煮，輕輕鬆鬆鄧子峰，你話係咪好開心呢？買完嘢翻嚟，洗完衫晾衫啱啱好。轉眼已經晾晒啦！我一位經驗非常之豐富家庭主婦嚟嘅。順帶一提咧，通常我要去洗衫嘅話，我都會自備一個嘅洗衣袋。咁如果唔記得帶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啲100 yen 店度買都得。因為有時你啲衫咧就係可以保護住佢，保護得好啲啦。咁然後咧個洗衣機用完之後就開翻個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咧浴室寶咧，根據我屋企嘅經驗，我通常都係較呢一個半鐘嘅話咧，佢應該底都乾咗好多成噶啦，都大概80%左右。咁呢一度冇得較個半咁樣2個鐘啦。咁然後咧再乾完之後，開個門吹乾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話明今日我哋係要做一日本地人同埋 hea 玩 hea 行啊嘛。突然間洪生話咧，本地人係會買高達噶喎。我話冇困我喎，跟住佢話係喎，本地人真係買高達嘅喎，所以我而家要同佢一齊去梅田啊，搭半個鐘頭車去梅田嗰度買高達啊！唉，點解我會咁做，洪生？呢個係咪愛的表現啊？又係咪啊？點解我要愛佢？佢有冇愛過我？洪生，你要揾嘅高達就喺呢一度咯噃嚇。咁咧，其實我一路都唔知道洪生係好中意高達嘅。咁啊，佢結咗婚15年之後，佢突然間話佢係高達嘅 fans 喎，仲要話咧佢而家想唔撈咯喎，唔做嘢提早退休。你想做咩啊？佢想做模型 KOL 啊，個目標係要砌高達啊！佢話，咁我話你砌高達嗰啲高達擺邊，唔好擺喺屋企喎，大佬冇地方俾佢擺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有人買喎，呢一度都係啊，呢啲都係佢嘅 target，死啊破產！我已經同佢講咧，就係話你去做 KOL 係得嘅，但係咧就唔好咁耗費地去投入咁多嘅成本去做呢一件事咯。即係應該係用啲咧係比較廉價啲，好似你老婆咁啦，影下相啊、拍下片就算。咦，去咗邊啊？但係咧佢唔係，哎呀死啦，唔見咗佢啊！去咗邊度啊？嗱，做 KOL 啊，中意高達啦，連老婆都唔理啊，一支箭咧就飆咗過嚟呢邊啦。呢邊所有男人集中地，你佢喺呢一度啦。點樣啊？冇得入去，聽日先，今日已經完晒。多謝晒，今日已經冇得入啦。咁你同佢影下相啦，不如仲近過喺呢個大阪世博裏面啊！又嚟摸門釘啦，阿洪生。呢個 pop-up 好似係聽日就要到期，即係10月13號啊，係個世博完結嘅期間。咁有啲人問我哋點解唔早啲嚟，咁冇辦法，抽唔到時間啦。跟住我身體有抱恙啦，咁所有嘢即興啦。咁但係冇乜所謂嘅，即係洪生，你係咪買唔到會唔開心㗎？唔會喎，聲稱話唔會，第笪地方又走埋添啊，唔理佢啦，拜拜啦。睇下有咩咁巴閉先。嗱，離遠啦，可以掉入去，可以見到有好多盒Gundam同埋Gundam啦。雖然我唔知道呢個Gundam嘅魅力啦，但係咧就作為一個妻子，我覺得都要尊重翻個丈夫嘅一啲興趣嘅。即係有啲妻子咧就會見到個丈夫，咦，唔知佢中意嗰啲嘢嚟做咩？但係我永遠唔會嘅。當然我會取笑下佢，之後咧我就會尊重佢，同埋咧同佢一齊去
搜尋佢中意嘅嘢。其實所有嘢都係雙向㗎嘛。佢中意嘅嘢，咁你尊重佢，咁而你中意嘅嘢，佢又尊重翻你，咁個相處咪更加融洽咯，係咪？哇！不過真係好鬼多人啊！好啦，逃離現場啦。好啦，買高達買唔成啦，但係洪生係冇放棄到嘅，然後啊去佢最中意嘅地方就係 Yodobashi。你睇咩啊？屋企有好多個腳架㗎啦，唔使買㗎啦。屋企好多部相機都唔使買㗎啦。洪生，你仲有啲咩要睇啊？冇啊，冇嘢睇㗎啦呢度。我哋快啲翻歸啦，去瞓午睡啦。嗱，我哋作為一個 local 人扮嗰隻嚇，我唔知佢哋咧瞓晏覺係興唔興啦。但係我又覺得，譬如我哋去旅行嘅時候，有啲朋友就係揸盡用盡每一分每一秒嘅，覺得哇嚟到呢度，梗係朝七晚十一咁去玩啊！但係其實咧，真係謝過謝利員。暴露咗年齡嘅秘密，講謝利員，我唔知謝利員係邊個嚟嘅，係攰嘅。咁所以咧，譬如你揾一間酒店或者係民宿喺一個市中心嘅位置，你血拼又好，或者你去玩到咁上下都，喂攰攰地，即係翻嚟眠一眠咧，其實係為你嘅無限嘅旅程咧係做好一個打底嘅。咁所以我係唔吝嗇，就係話去旅行嘅時候，不如翻嚟瞓個晏覺，唞足精神。再去食個下午茶，再出發，或者你買餸都好，乜都得。總之，你個價值觀嗰方面咧，睇你自己而定嘅。有啲人覺得浪費，但係我覺得一啲都唔浪費，反而咧係有倍數效應添啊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，雖然哇呢個太陽都好勁啊，但係我都要面一面啊。洪生唔該幫我拉一拉窗簾啊，唔該，瞓覺啦，拜拜。瞓醒啦，精神晒，起身開工煮飯啦。嗱，呢個真係好日常啦。平時我煮飯嘅時候，洪生係唔會幫手嘅。你喺度做咩？你於心何忍？好多嘢做。有咩做？唔睬我添啦嚇，豈有此理啊！笑一個嚟睇下先啦。扮可愛又係冇用嘅，一陣間唔俾飽飯你食，呢度就有飽飯啦。嗱，呢度啊嚇。做一日本地人必不可少嘅環節就係自己煮飯啊！咁啊嗱，呢個悉隨尊便嘅，因為我嘅興趣咧，同埋洪生興趣都係中意食住家飯嘅，咁所以咧就同埋嗱，我哋今次住個民宿係有一個 island 喺度，唔好浪費咗。呢一個廚房其實都係我夢寐以求㗎，不過暫時香港有土地嘅問題，未能夠達成嘅願望。希望不久將來我自己嘅廚房都有個 island 就可以有一個好廣闊嘅空間拍下啲煮食嘅節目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頭先咧去買餸嘅時候，同大家介紹咗我哋今晚咧係會煮啲咩餸嘅。我哋今晚煮咧就係咖喱雞翼嘅。嗱，咖喱磚已經喺度啦，咁然後材料咧就係呢一個雞翼。雞翼咧我較早前已經用我哋買翻嚟嘅鹽咧已經醃咗噶啦，同埋較早前啊，我哋喺啲餐廳咧去飲咖啡，我哋係走糖嘅，咁啊但係啲糖唔好嘥咗佢，都略略去醃下佢。咁啊然後咧咖喱雞翼唔係淨係雞翼咁簡單嘅，通常我都會加啲洋葱、紅蘿蔔咁，同埋咧就番茄切好晒。咁啊，洪生咧特別佢要求有薯仔，薯仔大家都知啦，揾啲鹽水去浸一浸佢咧，先至唔會變黑嘅。咁所以呢一樽鹽其實佢嘅用途好大㗎。佢仲有另一個用途就係要嚟洗菜嗱。我哋喺外面嘅地方咧，你不能夠要求嗰個嘅工具係同屋企一樣啊。咁所以我哋善用呢個工具，有乜就用乜。咁我哋用咗個煲嚟去洗菜啦，同埋浸菜冇辦法嘅。咁啊，炒菜又好，或者你整雞翼都好，有油嘅。咁我已經買咗油翻嚟㗎啦。煎到個面焦焦脆脆咧，就可以備用啦。好啦，嗱，炒到七七八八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太豐盛啦。如果我哋加埋個雞翼落去咧，其實係兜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呢個時候就換過去隔離呢個高身啲嘅煲落去煲佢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燜佢啦。我哋加啲水，譬如燜呢一個份量嘅雞翼，大概都係落3磚，不過就唔好一下落晒，因為佢會係令到嗰個汁咧會結嘅。咁所以我通常都係逐次落，每5分鐘落1磚咁樣。咁啊燜佢大概20分鐘左右。喺燜緊呢一個咖喱雞翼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隔離炒菜啦。平時炒菜咧就會爆薑嘅，不過今日冇薑啦，咁所以就咁清炒啦。咁
咁啊，記住咧菜咧，如果你冇筲箕嘅話，你冇咁樣一碟餈落去，因為好多水嘅。咁我哋咁樣找落去咧，就會比較安全啲嘅。得咗，哇哦！像樣啊，兩餸一飯，其實兩飯嘅，1個鐘內搞掂啦。其實半個鐘內搞掂啦，係咪好勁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一日咧就係扮 local 啦、hea 遊啦、冇行程嘅旅行生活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我相信豪生好滿意嘅。咁啊，人們都不禁問：咁我負責煮，究竟邊個負責洗碗？咁我公平起見，梗係負責你洗碗啦，係咪啊，豪生？嚟啦嚟啦，做咩事啊？啊，食飯嚟啦嚟啦，小寶寶食蛋糕。